你有冇曾經有親人離開咗？喺嗰段時間咧，總係成日見到有好多昆蟲㗎，或者飛下啲嘢啦，例如蝴蝶啊、飛蛾啊，甚至乎蜻蜓啊或者雀仔咧，咁總會喺你身邊成日出現嘅。咁然後你就會喺度諗咧，呢個會唔會就係我親人翻嚟咧？Hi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係 Carrie Light， 我係一個通靈師、語言師，亦都係一個能量治療師。咁每次咧，有親人過身咧，我都總會成日見到有昆蟲㗎。咁我記得咧，我外公咧即係過身嗰陣咧，即係我仲係好細個啦。咁成個月裏邊咧，有一隻好大隻嘅蝴蝶啦，七彩繽紛嘅，一直就撲咗喺我外婆坐嗰個位嗰個頂啊，嗰個天花嗰個位咧，就成日喺嗰度噶。咁嗰時咧，我外婆咧係已經有腦退化症啦，咁所以咧即係成日都要坐喺同一個位噶。咁嗰隻飛蛾就正就喺佢嗰度嘅上面啦，嗰個位嘅上面。咁好奇怪噶，咁我屋企咧係從來咧都冇蝴蝶啊、飛蛾嗰啲咁嘅嘢入嚟嘅。Sorry，我頭先講錯咗，飛蛾其實係蝴蝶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嗰隻蝴蝶咧就咧守咗喺嗰度好幾個星期啦，咁就好似守護住我外婆一樣咁樣噶。咁直到有一日咧，咁就忽然間就消失咗，再冇出現啦。咁我哋咧，即係咧細嗰時咧，好迷信㗎，咁咧就成日即係覺得咧嗰隻蝴蝶咧就係我哋嘅公公啦。咁佢就翻嚟探望我哋外婆啦，就係確定佢係 OK 啦。咁當時嘅想法咧，可能就係為咗安慰大家咧，等大家咧即係好過啲啦，即係覺得我公公仲喺度咁樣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咧，我對靈界咧有更深入嘅理解之後咧，我就咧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其實呢個咧我哋嘅想法咧並唔係錯嘅噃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即係我哋嘅最愛咧啱離世嘅時候咧，如果咧見到有啲昆蟲啊，或者有啲飛蛾啊、蝴蝶咁樣出現喺你身邊咧，其實係咪就係等於佢咧？答案係，但係並唔係大多數人咁諗，因為呢隻蝴蝶咧或者飛蛾咧本身咧並唔係我哋親人嘅靈魂嚟嘅，而係我哋親人嘅靈魂借用佢哋呢個小生命去做一個信差咁樣嘅角色。去透過呢個我哋稱為simple soul contract 一個細嘅靈魂合約嘅方式，去將佢哋想帶嘅 message 帶俾你哋。咁係點樣運作嘅咧？就係嗰個靈魂咧，即係譬如我哋嘅父母啊、我哋嘅爺爺嫲嫲啊嗰啲咧，咁咧就想向我哋表達佢哋仍然存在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揾一個咧，又唔會嚇到我哋嘅，又會好快速咁樣去傳達一個好細嘅 message 俾我哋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揾一個好細嘅生命。要輕盈啦，要自然啦，又唔會威脅到我哋啦。通常咧，仲可以飛嚟飛去，好快速咁樣就會揾到我哋嘅咧，就係例如蝴蝶啊、飛蛾嗰啲咁蜻蜓啊嗰啲咁嘅嘢噶啦。咁咧喺靈魂層面角度上面咧，佢哋會有一個短暫嘅協議。咁即係例如你公公會同嗰隻蝴蝶講啦，喂，我可唔可以借用一下你嘅存在去幫我 send 個 message 啊？咁嗰隻細嘅小生命咧，出於幫助宇宙萬物嘅服務之心咧，咁就會答應嘅。咁於是咧，你嘅公公或者你嘅婆婆啦，咁就會帶呢隻咁嘅細，即係 show 呢個小生命咧點樣去揾你噶啦。咁就會出現喺你身邊，咁就直至到你注意到佢，感受得到嗰個連結。咁當你咧知道咗佢嘅存在之後咧，你可能會講一句：嗰個係咪公公嚟㗎？嗰個係咪婆婆嚟㗎？咁嘅時候咧，呢個合約咧就完成啦。咁呢隻細嘅昆蟲咧個任務咧就完結啦，就可以翻去自己過翻自己嘅生活。咁而你嘅親人咧知道咧呢個 message 已經 send 咗俾你嘅時候咧，咁佢亦都咧安心咧可以咧繼續上路啦。咁你可能會問咧，咁點解咧佢哋成日都會揾一啲咁細嘅昆蟲咧，而唔會揾啲咩貓啊、狗啊，甚至乎人咧？因為細嘅昆蟲咧有好多原因嘅，但係最大一個原因係因為細嘅昆蟲咧，佢可能可以自由穿越空間啊，方便，同埋咧又可以好容易咁樣咧去同靈界接觸啦，又好容易咁樣入到你屋企啦，咁又可以飛出飛入咁樣唔同空間啦，咁佢就唔會嚇到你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一隻貓，一隻街貓無端
跳咗入去你屋企，咁會好驚噶嘛。咁個 message 就 send 唔到俾你噶啦。咁佢哋咧即係務求去要揾一個快速嘅、好温柔嘅、好輕盈嘅、好有象徵性嘅一啲昆蟲，或者一啲飛蛾啊，或者蝴蝶，喺大自然隨處可以揾到嘅。咁尤其是蝴蝶啦，就代表蛻變啦，就從一種形態轉為另外一種形態，正正就係好似靈魂咁樣，從有身體變成冇身體，繼續佢哋嘅旅程一樣。咁所以下次咧，即係當你見到蝴蝶啊或者飛蛾喺你身邊啊，即係如果你有親人啱啱走咗嘅時候咧，就記得記得依條片，記得知道呢個唔係巧合嚟嘅，呢個係真係你嘅親人想轉達一個意思俾你，話俾你聽，我啱啱過渡到，我好好，即係我喺嗰邊好好，咁就 send 個 message 俾你，好似個信，呢個細嘅生命就好似個信差咁樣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，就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我亦都好想咧，即係聽到你哋嘅留言啦，即係想話俾我哋聽，想話俾我聽關於你哋嘅故事啦。咁我係 Carrie Light， 咁同埋另一樣嘢咧，即係臨結束之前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聲啦，即係嚟緊呢幾個星期咧，我會錄少啲片啦。咁因為咧，即係自從做咗 YouTube channel 之後咧，我發覺咧，即係我嘅通靈同埋我嘅預言能力嗰個準確度咧有啲下降啊！因為咧雖然咧我一個星期先出一條片啦，但係每次出一條片之前咧，我又要寫稿啦，又要諗講啲乜嘢啦，有時窒下咁樣錄親都。即係你都知道啦，即係我講嘢窒下噶嘛。咁其實我已經 NG 咗好多次咧。咁最後一次咧，即係你哋而家睇到呢啲片咧，都仲係窒下，其實已經係最好嗰個版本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其實咧，我用咗好多我自己 energy 咧去做呢啲片咧，咁令到我一個 spiritual connection 咧，即係有啲開始即係有啲開始唔夠 sharp 啊。咁我就要停一停錄影去 recalibrate 翻我自己 accuracy， 即係就等於人哋講嘅，即係即係閉門練功啊，係咪叫閉關練功啊？咁希望大家咧就繼續支持我啦，繼續中意我啲片啦。咁想即係繼續睇翻我之前嘅片啦，同埋記得留言話俾我聽你想睇啲乜嘢啦。咁下次我出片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錄一啲關於你想聽嘅嘢噶啦。咁就咁啦，就 thank you so much 咁希望大家記得俾多啲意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